啦，大家好，我係散仔。今日呢，就同大家重溫翻呢。早2個禮拜前呢，我就評論咗 Tesla 啊、BATL 啊，同埋 Nvidia 咧佢哋嘅走勢嘅。嗰陣時喺10月7號啦，大概係呢個日子呢，就講話嗰啲三隻呢，就因為出現咗幾多圖頂呢個信號呢，咁其實會開始走下坡，所以呢，就叫做當時呢，就叫做即係暫時要盈利咁樣有貨就叫賺咗啲先啦，然之後呢，之後就升翻噶啦咁樣。咁詳細情況嘅話呢，之前嗰條票呢，咁可以睇翻之前嗰度個評論啦，咁再對睇翻2個禮拜後啦，2個禮拜後嘅今日，咁係咪真係如嗰啲指標所講嘅呢？咁樣，咁就同大家一齊見證啦。咁而家 OK，咁至月頭嗰陣時啦，係啦，即係回落咗啲啦，跟住而家就係跑翻上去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 Tesla 呢隻先啦嚇。咁即係啦，10月頭回落翻啲，然之後而家就爬翻上去，咁樣就個股價亦都係不斷咁樣飆升啦。咁而家出咗9轉都行到第6噶啦，係啦。咁個升勢都會keep 住有嘅。OK，咁睇完 Tesla 之後呢，我試下就睇呢個今年表現非常之好嘅PLTR 啦。同之前嘅情況都一樣嘅。月頭嗰陣時有部分盈利呢，就收割咗先啦咁樣啦，之後呢，咁佢都係反覆即係又再升翻上去啦。咁樣呢隻呢，我都係會長期持有嘅。咁都係嗰句啦。咁當然啦，冇呢個世界冇話100% 準確嘅。你見到呢個，哇！之前圖頂完落一落嚟，然之後退圖頂，然之後落一落嚟，咁之後會唔會再升翻上去，再之前個高位呢？其實係有可能嘅，都唔出奇，就7蚊啫，都係啦。咁我做啲方法都係好簡單，就同大家之前都講過啦。我唔係嗰啲乜嘢好非常之技術性好強去買股嘅人嚟嘅。我都係咁樣好簡單咁睇啲指標咁樣，咁有多餘閒錢嘛，過嚟咪去玩下咯咁樣咁 so far 咧都可以keep 住賺嘅，係啦。OK，咁熄咗呢個先啦熄咗呢個嘅炒股呢個 indicator 先啦。咁如果你哋自己本身係識睇圖嘅，有技術底嘅，咁最好啦。咁可以試自己平時做啲嘅嗰啲圖表分析完大概心裏邊有個判斷啊、印象啊，即係個判斷啦，有個大 big picture 之後呢，咁咧就先至話開翻個呢個 XOS 3嚟做翻一個嘅引證判斷翻佢個高低位咯。咁當然啦，冇一個 software，亦都冇一樣嘢係可以係100% 準確到估你個高低位嘅。真正就算哪怕呢一個都好，哪怕我哋而家開咗呢啲都好，佢都一樣係會有即係突破完再突破都唔出奇係啦。佢就係跌得個幾日之後就嘭嘭聲升翻上去添咁呢個呢，我覺得咧，特體個勢呢，就可能會繼續升嘅，聽日都會繼續升嘅。咁就嗰一刻見到啲咩呢？就我唔會再點樣特別話去評價啦，係啦。之前你嗰一啲位置要入咗嘅朋友仔呢，不妨揸多陣，就等佢升翻上去啦。雖然都升到170差唔多8、9蚊咁樣，係咯。
咁啊，仲有望埋隻 NVDA 先。OK，英偉達係啦，部署一樣嘅啫。咁啊，之前有睇過之前嘅片都係啦，都有講過呢一隻英偉達嘅月頭賺咗錢盈利，嘅見緊圖頂個位啦，咁開始回落翻啲啦，咁開始入定貨。咁啊，而家就係等佢升翻上去啦，收割啦咁樣。係啊，咁啊，之前都叫做跌咗幾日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之前有個十字星啦，跟付唔係十字星嘅，sorry。係啦，我唔知叫咩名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咯，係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如果呢隻嘅話，其實都可以，你唔買當頭起，係啦。哦，佢啱啱跌穿咗保力加通道，啱啱跌個中線，但係冇穿到佢，然之後翻上去啦。哦，咁呢個勢係有嘅，可以買英偉達咯，我覺得可以，係咯。咁就今日係咁多先啦。咁我都會 keep 住同大家做啲嘅所謂圖表分析啦。啊，咁我唔會話太過深入嘅，我都係做啲好 lazy、好散、好平民嘅望嘅睇圖啦，係啦，都係借助啲工具嚟幫我炒嘢啦，係啦，做啲短暫、做啲有短有長嘅投資啦，咁其實都幫到手嘅，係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同不妨留言講一講，睇下有冇話邊隻股票想睇下咁樣嚇。咁啊，我呢度好 casual 嘅啫，咁就係咯。咁啊，港股、美股都 OK 嘅。咁啊，遲啲都會睇埋加密貨幣嘅。係啦，咁就呢個新 channel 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嚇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先，唔該晒，拜拜。